唔好意思，小欣同埋阿 Jack 公開咗你哋間飯堂出嚟。呢間茶餐廳嘅小菜真係呢一區嘅 No.1， 唔信就嚟試下。今日嚟到天后，之前有個朋友帶咗我哋去一間茶餐廳食飯，我哋就嚟呢間中記2。唔係講得誇張，呢度一個例湯都係用足心機去煮胡椒豬肚。我哋個2人餐有菜有湯，仲有2個餸。呢個係涼瓜倉魚，佢唔單止有涼瓜，佢仲有枝竹。佢頭先都仲有問我哋個涼瓜，你想要腍啲啊定爽口啲？咁簡單嘅嘢，就喺一個好 local 嘅茶餐廳就揾到呢個對食客嘅尊重。唔該，thank you，唔該。第2個菜我哋要有咕嚕肉，先食呢個倉魚，先食個涼瓜先。哇，好好味，好好味啊！枝竹。有少豆豉，佢落咗個辣椒，冇一定撥開雲霧，用足料啊！佢有啲蒜頭啊，夾嚿肉絲啊，好啊！鎖住晒倉魚嘅肉汁，好好味嘅。好，食呢個咕嚕肉，呢個好明顯做得啱啱好啊！佢用嘅豬肉應該係類似火腩咁啊，所以食到仲有個豬皮。餐廳好好，最後仲送個紅豆沙包你哋。唔該，多謝270得啦，唔該晒，好，拜拜，好，拜拜，喂，拜拜，老闆，好，拜拜，拜拜，好啊，一定，帶多啲屋企人嚟，好，拜拜。呢間嘢麻雀雖小，五臟俱全，而且全部都做得好好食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哋嘅分享介紹，拜拜。